有咪肥咗啊？系啊，肥咗好多。原来我已经有啤酒肚啦。真系唔出奇。Catch 佢会唔会甩嘅咧？你啲牙甩佢都未甩。未试过咁喎，你咪尝试过整甩佢睇下。朋友吃飯就講起一個新聞，就話有個人一日喝四杯手搖飲品，即是我們所謂的肥水，喝到有糖尿病，然後要做手術的。為什麼他會跟我講起這些呢？因為其實眾所周知，我是一個非常之熱愛喝肥水的人，熱愛到有個朋友是每一次見到所有有關珍珠奶茶很稀奇的新食譜都會 send 給我的。大家都知道我是超級肥水中毒的一個人來的。其實隨著年紀越來越大，再加上回香港捱夜，接著就會越來越發現，原來喝這些咁糖分高嘅嘢，或者系油腻嘢啊、台式饮品啊，其实咧除咗对身体唔好之余，系会加速我哋嘅皮肤糖化嘅，即系皮肤入面嘅骨胶原蛋白咧会变黄变暗，形成咗呢个暗哑泛黄同埋缺水嘅。咁所以咧，我就觉得我系时候要还债啦。因为咁啱今日要出街咧，所以我就发掘一啲低糖啦、顺便少盐嘅餐厅，谂住从我嘅饮食开始去培养一个好嘅习惯。咁健康嘅嘢咧，我决定拖多一个人落水。大家如果中意睇我嘅 vlog 咧，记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同埋揿埋个钟仔，有新嘅片咧就会第一时间收到通知噶啦。好，即刻出发啦 ，Let's go！今天就出到嚟拉埋呢個豬隊友一起進行比較養生的環節，你好像整親只腳喎。係啊，終於喺日頭出現喺呢架車度。今天咧咁啱，我哋就要去牙醫診所嗰度啦。佢嘅牙套咧就終於整好，所以我哋就拎牙套，然之後就食嘢。之所以叫佢一起去戒糖咧，就因為你咪肥咗啊。正常常影幅相都睇到傷痕。頭先我哋講起話飲呢個台式飲品，佢真係見證住我飲勁多手搖飲品嘅人。你又唔肥喎，但係你唔係啊，有肥到喎，我上腹下腹都冇嘢嘅，但係中間有嚿嘢咧，嗰個咧就可能係啤酒肚。原來我已經有啤酒肚啦。好熱啊！酒好高卡，一 gram 酒係七卡。我好似仲有糖色，我冇飲好多噶啦，即係食好多甜。係啊，我食好多甜嘢。我個朋友係做咖啡嘅時候咧，因為佢嗰陣時沖一杯檸檬茶俾我咧，跟住我要真係覺得好飲咧，佢又話落咗成咁多嘅糖俾我咯。係我有慢慢戒啲嘅，少糖啲咁樣開始。你唔做運動啊嘛，仲要。咁所以今日咧，我哋就諗住揾啲少鹽少糖嘅餐廳。有啲餐廳係叫生酮餐廳啊，係咪啊？主要係戒澱粉。Friend 係話你。澱粉咧就會轉做葡萄糖，跟住再變脂肪啊嘛，係啦。但你食 protein 嗰啲咧，佢唔會變做脂肪，會反而幫你 build 肌肉嗰啲，我唔記得啦。於是咧，我就上網揾咗好多餐廳啦，跟住 Open Rice 有個 list 係寫咗咩少鹽少糖嘅食店嘅。咁因為我本身唔知道鹽係咁唔好嘅，因為我開頭就係覺得啊咁都係肥啫。但係問題係原來會變黃咯啲皮膚，因為其實有人真係講過佢戒糖之後咧，佢黑眼圈係自己慢慢消失，會好快加速衰老。你今日其實睇醫生咗咩？我上次未整完，我都要整一套嘛，佢要幫我加 attachment 嘅。你使唔使幫我啊？唔使幫。死啦！我都肥咗好多。有對比好傷。有對比我而家。就係我肥你好多咯。痛唔痛啊？好，我而家咧系已经加咗四粒 attachment 啦，好讨厌 attachment 嘅感觉又翻嚟啦，好似有粒石喺你个牙齿上面嘅感觉。咁佢咧就系第一次箍牙，我又唔觉得好痛。咧，我想同你讲，你一定会经历一件事，就系你好容易抌咗你个牙套，因为咧你有时洗完牙套之后咧，搵纸巾包住，跟住包住咧，你或者其他人唔觉啦，就帮佢抌咗。已经有无数人试过，我自己都试过。其實應該擺翻落，但你想等佢乾啊嘛，你唔想焗住佢噶嘛，咁你就揾紙巾抹一抹佢個針，你可能擎乾佢啦。咁嗰個時間咧，就可能有其他人幫你抌咗，帶下一個或者帶翻上一個咯。要好似我今次嘅 case 咧，就係、是、我阿媽上一個禮拜抌咗我個牙套，但係我冇帶上一個或者係我冇下一個嘅 step 啦。咁所以我係拮咗一個禮拜咧，咁其實係要快啲攞翻個牙套翻嚟嘅。咁如果唔係就驚佢走位。第一日戴牙套啦，你終於，但係冇乜嘢喎你。冇嘢喎，我覺得咁樣戴牙套法咧，減肥真係一流。唔想除，你唔想除，係啊，都會㗎。
我哋而家轉眼咧就嚟咗呢一間餐廳，其實我純粹係上網睇 Open Rice 寫話邊一間係少鹽少糖，有咩可以唔甜嘅嘢飲？咁我飲水，我飲茶。其實剛才我們來的時候都有說話為什麼要吃一些抗糖的東西呢，就因為如果攝取過多的糖分是很容易令到我們皮膚加速糖化，令到我們的膠原蛋白會缺乏水分和變暗啞和黃的，所以近年的美容界就提倡這個抗糖化，就是近年的養膚潮流來的。如果我們可以從飲食和皮膚同步去抗糖的話，更加可以從基底提亮和改善暗啞。我想講咧，本身開始講話要食得健康啲啦，抗糖咧，其實我係好擔心會冇嘢好食嘅。但我覺得咧，食日本嘢咧，原來都係一個幾好嘅開始，因為日本嘢又好食啦，即係你只要唔好食咁多飯咧，其實都還可以嘅。見唔到啊！哇，你啲牙，呢個就 cool 完 after 呢個 before。即係我鋪完之後，我變咗你咁嘅樣。我哋今日解鎖一個新嘅技能，就係原來可以用 app 路飛排隊。今日佢仲可以 book 台添，跟住所以我哋頭先嚟嘅時候咧，係已經撳定飛排隊。我覺得咧，我哋揀日本嘢好好，因為咧放糖嘅話咧，好似一諗就要食啲好難食嘅嘢，但其實日本嘢唔難食噶嘛，但係又冇乜糖嘅。我哋鋪頭件衫。佢哋著，唔知食唔食到嘢咧？唔敢咬嘅嘢。Patch 會唔會甩嘅？唔會甩嘅，冇咁易甩嘅。你啲牙甩佢都未甩。未試過咁喎，你係咪嘗試過整甩佢定整唔得？我食得好小心啊！唔使噶嘛，係嘛？唔使。好似穿啊，就穿住都有 patch 紋，而家除咗係有啲冤嘅。哦，你終於 feel 到冤啊！係正常嘅，你而家咪食嘢好唔聚財。係好小心嘅。就連飯都不可以吃的，我不得了。其實是的，他說他不吃澱粉質之後，他覺得人是沒有那麼多餘的肉在這裡。是的，就是說多餘的澱粉質就立刻轉脂肪。吃完飯出來了，我們今次挑戰算不算成功呢？其實都沒有挑戰的，主要吃多些海鮮去彌補。大家都說留言說很想看你多些，你有什麼感覺啊？覺得你好笑那些你覺得多謝啊。你會不會留意回你的音樂好一點啊？是啊是啊，我是一個音樂家。卸完妝回來啦，如果大家有留意開最近護膚的 trend 都應該知道為什麼我今次會做一個抗糖的小 challenge 啦。今次這條片合作的產品就是一個我一直都非常喜歡用的 Olay 美白精華，每一次介紹他們都會有很多人跟我說真的很喜歡用他們的產品，因為一向都是覺得他們 CP 值很高，好用得來是不貴的。最近他們推出的這個抗糖水光精華就是唯一一個可以實現三重抗糖美白的精華，那它前身的美白精華其實就已經有很多很多人有口碑見證了，我之前都有介紹過。咁今次呢個升級版的抗糖配方咧，其實就是針對糖化呢一個阻礙我哋皮膚水潤同埋亮白的元兇而研發出嚟的一個突破性抗糖性的美白科技。首先咧，其實佢加入了百歲蓮花入面的抗糖成分鎘糖素，佢用呢個86倍的高濃縮活性咧，可以做到三重的基底抗糖，阻止到 79% 嘅糖化嘅。因為咧，佢保護咗骨膠原咧被糖化，並且去加速分解呢個肌膚嘅糖化物，從而咧去達到我哋基底去黃同埋提亮嘅。其實咧有好多乾底皮膚嘅女仔咧會好抗拒啲美白嘅精華，因為驚佢可能唔夠水潤、唔夠保濕啦。咁但係其實咧 Olay 出嘅精華咧不嬲都冇呢個問題嘅，因為佢哋爬上去用完之後，你都唔會覺得好崩緊或者係好乾嘅。原來咧睇翻佢成分就知道，其實佢同之前嘅王牌美白精華一樣，佢哋入面咧都係有維他命嘅 B3 呢一個好全效嘅護膚成分，可以同時有效咁樣保濕啦、鎖水啦、抗黑色素啦，同埋亮白等等嘅功效。呢一隻維他命 B3 咧，更加係 5% 嘅黃金濃度，同埋99% 嘅高純度。咁佢淨化黑色素嘅功能咧，就可以大大提升咗20% 噶啦。加上提煉自米嘅天然精髓米基醇同埋活性維 C， 可以促進肌膚細胞再生同埋修護，抑制黑色素嘅形成，從而打造8倍嘅水潤亮白肌。重點嚟啦！而家仲有呢個全新限量嘅抗糖精華套裝，買一享五低至六
四折咁多。大家如果對呢個 product 有興趣嘅話咧，可以留意萬寧同埋屈臣氏去佢哋嘅網店買，輸入呢一個 discount 嘅話，仲有額外嘅優惠嘅。今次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我哋喺 Facebook、Instagram 同埋下條片再見，拜拜。정말다른것같아진지해요